勁喎，燒雞啱啱送上。佢唔係嗰啲春雞嚟嘅，大隻雞嚟嘅。而且都唔會話好肥嗰只嚟㗎，命雞。最初我都驚好肥啲肉肥雞。唔係啊。大種雞蛋唔算係肉肥雞，唔算肥。你係要添翻底下啲汁先食得嘅。師傅唔喺度，我哋過嚟睇下你係燒雞啊。唔同嘅，你睇下。係大隻嘅，嗰個15蚊小牛奶手撕包，即係佢唔切開嘅。呢個係切開咗嘅。大殼嘅話，呢度都要90蚊啊！又或者呢個金枕啊，70蚊啊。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番禺海鷗島咁咧。見今朝天氣非常之好，又出太陽咁，諗住唔落雨啦，就過嚟海鷗島食下農家菜，行下望下海風咁嘅。誰不知咧，一過番禺就落雨啦，咁都冇計啊嚇！而家係11點30分啦，咁我哋去食咗嘢先。我哋咧係第2次嚟呢度嘅，咁啊上次咧嚟嘅時候咧，因為疫情又冇乜人啊，咁啊今日咧因為落雨咧，唔係上次疫情係好多人，今日因為落雨咧就冇乜人。咁上次咧我哋又嚟呢間叫做米佬啊，係啊，因為佢啲燈光不是太光猛，咁就算啦。而且咧有4間，我哋喺前面嗰間睇一睇佢，又叫江邊美食咁啊，去睇下啦。呢度又有一間呢個叫海風啊，超記。好多人咧嚟到海鷗島咧都係露下營啊，吹下海風啊，江風嘅。我哋嚟呢度啦，好冇？同埋呢度咧，係呢度就可以上高速好快，翻東莞。好，嗱，我停你停到去嗰個停車場。睇下邊度先？嗰度啦，好唔好啊？停呢個位啦。呢度仲有燒雞食，係炭佬燒。咁啊落雨就唔過去睇啦。點解我哋揀呢間咧？其實冇乜原因，最主要咧佢就燈光比較光猛嘅啫。即係自己食得開心之餘咧，拍攝出嚟又好睇啲咁。咁同埋咧嗱，如果唔係咁大雨咧，我就會去前面嗰度睇下㗎，叫江邊美食咁啊，梗係有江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哋都嚟得比較早啊，所以客人並不太多，都正常㗎啦。落雨啊嘛。咧係11點36分啊！呢度係餐廳嘅環境係超級大。正如我之前所講咧，如果去到順德嗰啲食嘢咧，就冇咁大嘅，就會精緻啲嘅。南海啊、番禺呢啲地方咧食嘢地方就超大，份量係超大。去邊呢度咧，其實已經係海鷗島嘅一部分啦。不過通常好多人咧露營唔會喺呢度嘅，但係即係食飯就會喺呢邊嘅啫。因為今日係有高速免費啊嘛，啱先咧我哋過嚟嘅時候咧都係行咗幾乎上咗高速之後一落嚟就到啊，好方便嘅。同埋咧仲有件事情就係呢度去東莞大概係虎門嗰個方向咧，其實好方便嘅。講下地理位置，我哋喺呢度呢個位置，咁啊再上少少咧就其實已經係蓮花山嚟㗎啦。咁然之後如果喺呢度一路往南行，喺呢個方向過去噃。咁就去得到虎門㗎啦，呢度應該係虎門啦嚇。最近廣州靠海係虎門。咁啊，我哋過到嚟睇下有啲咩食，喺外邊點餐嘅。其實咧，我哋近期啊好想去中山啊嗰啲食下河鮮啊，所以今日先至會嚟呢度嘅啫。呢度都會有餐牌嘅。冇呢啲睇咪得咯。係小炒王，大多數都係20-30蚊嘅菜式咯，唔係講肉類啊嚇，啲小菜。哦，呢啲就係河鮮。以為呢度點咧？因為時間啊，佢又有燒排骨、燒鵝、乳鴿咁嘅。魚25蚊斤，鯪魚38蚊一斤。呢啲係河鮮。呢邊咧就食海鮮啦，有魚啊、蝦啦。咁你想食咩？問下佢價錢。咁然之後決定點煮咯。對蝦68，9折蝦88。咁啊，其實呢啲蝦啊可以買翻去自己煮嘅嘢，花蟹88都唔平喎。一個多寶魚68，蝦甲43，應該已經係包埋嗰個加工費㗎啦。呢啲就唔使，就再又要俾加工費嗰啲嘅。咁我哋諗住咧，嗱下邊嗰個燒雞嗱喺呢度睇得到啦，炭燒嘅，咁我決定要嗰個。咁然之後咧就呢度再點一味簡簡單單嘅海鮮咁就得㗎啦。
呢度仲有呢個係叫花魚啊，咁嘅喎，未聽過。呢個係白鴿魚啊，148，係有寫住食咩嘅？私房扣肉、老牛炒亂草、鵝腸，即係牛肉炒菜啦，白灼鵝腸、竹筒蒸鯪魚丸，有禾蟲喎，有大有細嘅，一個嚟38，都幾好啊！咁啊就或者魷魚筒呢啲幾靚喎嚇，都肯定係冰鮮㗎啦嚇，冇可能話生勾勾嗰啲菜打啦。套蘿蔔，冬菜，椒絲培冬菜啦。好單啊！咁啊燒雞幾錢啊？88係嘛？88蚊嘅燒雞，現燒睇住燒㗎啦。咁然之後就炒花甲啦，43蚊一斤，包埋加工費。咁以及係一個椒絲腐乳通菜，好好嘅。早幾日喺好貴啊！嗰度買嗰啲咯，喺深圳買嗰啲咯。呢嘢仲冇咁大添，都夠12點咧，客人嚟都越嚟越多㗎啦。始終因為嚟呢度咧，你係冇除咗開車以外咧，係冇乜其他交通工具，我可以講係嚟得呢度嘅基本上都係開車。上菜咧已經食緊啲小菜。幾特別喎！佢係有檸檬喎，好好食。我都中意食呢種。加啲話梅，係嘛？仲有話梅，同埋仲有個粟米汁餸添。咁啊，講下價錢啦。啱先係匆匆而過，冇細睇。雞全部都係88嘅。咁啊，鮑魚燜雞啊，呢啲係時價嚇，燒鵝都係時價嘅。燒排骨85蚊份，乳鴿35蚊一隻。睇住阿師傅現場煮嘅喎，現場燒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啲炒米粉啊，各種啊炒牛片啊咁嘅，饅頭啊大包，豆角炒肉末，大多數都係30零蚊啦。見到嚟最貴都係雜菇浸魚腐38，講呢啲小菜啊嚇，香芋扣有68，咁都唔貴嘅。至於呢邊嘅時價，啱先我哋見到嗰個米佬啊，我哋淨係去過呢兩間，嗰間咧就更似大排檔嘅。嗰度咧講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嗰度會比較黑啲，係啦，其實就係鮮廟燒雞。但係咧嗰度咧感覺上嚇，我睇到其他客人嘅對比，我哋上次去米佬嗰度咧，米佬就大份啲，佢成盤上嘅但係記住嗰陣係疫情疫情嗰陣咧，因為好多人都唔敢離開廣州，又或者這樣那樣嘅原因咧，都留翻喺本地消費喎。咁咧，好似海鷗島呢啲咧，好受歡迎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因為落雨，咁啊好多人都出唔到去外邊玩嘅啫。哇，打雷嘅！呢度嘅好處咧，就係個環境呢啲燈光猛啲啦，超光猛。好特別嘅咧係呢個，呢一杯咧唔係普通嘅茶嚟嘅，呢啲係涼茶嚟嘅，有少少甜甜地嘅，幾好啊！咁同埋咧米佬我講上次㗎，今次就可以停喺路邊，之後我哋諗可以間試，各有千秋各有各嘅，好似呢度係燒雞，嗰度都係燒排骨咁樣樣。好鬼多人。嗰度咧，我哋上次去咧，我最唔中意一個地方啫嚇。嘢食係全就冇問題，我開車入去咧，當時可能佢做得比較急啊，嗰啲路咧係好多泥嘅，個停車場嗰度，我哋諗今日落雨咁多泥行入去真係死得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就想試多間。呢度咧個停車場啊嚇，佢就係用嗰啲石仔鋪住嘅，就會好啲。咁然之後叔叔咧仲會揸住把遮去接客人落車添，幾好嘅。老婆對呢個好滿意，我都快啲食翻條先。醃蘿蔔，唔好硬喎。都係咁樣，我已經想開車開翻轉頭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炒花甲啦，係咁嘅。炒花甲，呢個係花甲喎。佢鑊氣夠，同埋有少少辣，下邊有啲辣油咁嘅東西嘅。好中意食炒花甲。咁然之後就佢唔算話勁肥嗰種咯，甲鑊細嘅花甲鑊，都新鮮嘅，同埋冇沙啦，啲咁嘅總會有啲咁多嘅喎。係花甲有兩種，一種叫沙甲，一種叫花。呢個係花甲，唔係沙甲。沙甲就我哋早幾日食嗰個。呢個係花甲，菜就真快啦！呢個係炒通菜，幾好，咁大碟嘅都28蚊。佢原來用呢種幼嘅通菜嚟嘅，我更中意呢一種。另外咧嗰啲，而家要炒通菜，而家就食通菜。老婆就話呢個好辣，係佢話係好辣我就覺得可以接受到啦。有少少辣味咧，就冇咁
冇咁腥啦，不過都唔腥嘅呢呢個辣啊！我老婆講嘅係呢個辣，有指天椒嘅。我食多條先，呢個好爽脆。其實海鷗島咧都幾得天獨厚，作為一個旅遊節，因為咧佢喺東莞旁邊，又近海喎。喺廣州咧，即係佢唔係佢所謂嘅海，唔係嗰種可以落去行嘅沙灘，海同沙灘唔同啦。但係你可以望到一望無際嘅一個海，就望過對面。因為呢度行出去咧就係獅子洋啊！咁最初咧，我哋諗住今日放無人機，不過睇怕機會好微嘅。味餸都係餸飯一流，同埋呢個通菜我比較喜歡嘅地方咧，係佢冇炒到下邊有旺水，因為菜係會出水嘅。唔係佢要隔翻出嚟咯。要隔翻啲水出嚟嘅，即係炸翻乾佢，擎一擎咧，唔好講話炸啦。啲做得馬虎又或者係師傅唔識嗰啲咧，佢就會下邊好似係糖水咁浸住嘅。哇！嗰啲糖水糖油啊！係啊，呢個就冇嘢，暫時未有啊。好咧，我哋都要預先睇下呢啲團購啊。先頭我哋經過嘅漁人碼頭餐廳都有考慮過，因為我哋裏邊都幾光猛，有團購餐97蚊8㗎。不過今日唔知用唔用到啊嚇，可能今日用唔到啊。冇，有白灼大對蝦啦。蒜蓉粉絲蒸日月貝啦，同埋清蒸星洲紅魚，再加個時蔬咁嘅，都可以啊嚇。呢邊好多盤。咪又或者呢個又係漁人碼頭啦，又係96蚊8啦。啲菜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就變咗黃金貝6個，米佬燒雞又有團購喎，2至3名燒雞套餐。佢係會有燒雞啦、娃娃菜啦、雞雜啦，呢個係選4選1嘅，然之後再加個炒米粉，然之後3位用嘅，咁都可以試下，唔係？咁如果係團購就會抵啲咯，幾間呢度就反而我哋坐喺呢度冇團購嘅，都唔好呢個啦。其實最主要係食燒雞，我哋。經過呢度見到比較光猛啊，食緊等燒雞，而家仲等緊燒雞，鬆白飯好，係有少少辣下啲，但係就都幾克制啦嚇，唔係話死落咁樣樣。好中死到。同埋都唔係掩蓋佢嘅新鮮程度啊！有嘢送啊！仲送蘿蔔糕添。呢邊好多餸。冇其他團購，就靠送啲小食啊、點心為燒來客㗎，咁都好嘅。幾好啊！幾好。我繼續食東菜，等燒雞啊！勁喎，燒雞啱送上嚟。佢唔係嗰啲春雞嚟嘅，大隻雞嚟嘅。而且都唔會話好肥嗰只嚟㗎，靚雞。最初我都驚好肥嗰肉肥雞。唔係啊。大種雞，但唔算係肉肥雞，唔算肥。你話要添翻底下啲汁先食得嘅。雞翼。好靚喎，同埋阿師傅唔會話燒到好燶喎。咁呢嚿雞胸肉我已經睇啱咗啦，又可以繼續食到咁大隻。先頭我見咁大隻，我都有猶豫過，其實我好想食嘅。咁我見到咁大隻，食唔食好咧？食唔晒喎，實88試下佢啦。哇！標緊汁，我諗呢隻咧食呢件咧食完已經飽咗，食隻雞髀咁已經差唔多。嗰日我哋嘅食物啊，大概係150蚊左右啊。呢兩個係贈品，我呢個係40幾蚊，呢個80幾蚊，呢20幾蚊。呢個咧，正如我先頭所講咧，喺番禺咧就係咁啊。南海其實差唔多啊，地方夠大，坐得夠舒服。啲嘢算唔算話好精緻，好似順德人整嗰啲咁樣？但係咧份量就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啊！好似啲雞咁，雞我咬緊啦，幾好嘅雞啊，唔算勁好，因為咧雞肉係比較實淨嘅。雞骨啊！唔係嗰啲腍地地嗰好腍雞肉嗰種就唔係嘅，雞骨夠硬嘅。唔係硬身啦，雞骨。係啊，好硬啫嘛，唔係硬。呢度啲雞靚。係啊，呢個雞幾好。同埋佢唔好太肥啊！呢度已經係最肥部位。佢用啲鹽焗粉嗰種做法似窯雞，係啊。好夠味。但係佢就現烤嘅，睇住個師傅喺門口烤，夠味。
好似呢部位咁樣，佢雞骨係好硬嘅，啲厚肉，同埋都係會有我經常會講食落嘅新鮮雞靚雞咧，嗰啲雞肉咧少少發酸嗰種新鮮嘅味，同埋咧睇住師傅炭燒啊！嗰啲皮咧燒到好有少少似咩咧？啱啊！我講啱唔係依家。鮮焗就知。我哋去嗰個大咩落大咩湖嗰度咧，咪有啲燒春雞嘅。嗰陣我唔係講依家，係嗰陣嘅燒春雞嗰種感覺。嗱唔係我講特家樂嗰啲以前啱有食燒春雞嗰種感覺咯。咁依家就肯定冇啦。呢隻就夠晒雜隻雞，2斤幾啊，88蚊燒埋。係，我哋去到中市市場睇見嗰啲好普通嗰啲雞啊，活雞啊，我講都要50蚊隻啦。係啊，不過就番禺咧都會平嘅。譬如話去啲咩清河市場啊嗰啲買咧，大手買都係唔係賺好多，招來客嘅。有啲人用嗰啲好肥嘅雞，或者三黃雞定咩雞，好肥嘅。佢就真係土雞，你係咬唔到呢啲骨嘅，硬骨骨嘅。我終於咬完我啱先嗰嚿。好正喎！我食嚿雞髀，呢嚿我啦，就呢嚿啦。但係咧點滿汁更美味。雞胸啊！你佢啲汁係有啲沙薑，因為你呢啲咧雞胸肉咧，佢會比較鹹噶嘛，佢又俾你甜嗰啲汁噶嘛。同埋咧，因為佢唔算話太肥啊，就算食埋皮咧，都唔會太大負擔、太大罪惡感咯。係雞種都可以。雞種幾好。但係你如果你要嚟到呢啲度先有得食。係。開車咯，唔講得咁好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最近呢度地鐵站，石基地鐵站，咁啊5.1公里，海旁咧就近啲4.9，但係石基咧就係唔使轉彎咯，直接打車就過得到去一條直路咁嘅。嗰皮有啲似燒鵝皮。4點幾公里，打車嘅話咧喺呢度過去大概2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咁呢度咧係位於海鷗島嘅北部啊，嗱12蚊係咪？咁海鷗島其實係乜嘢地方咧？佢就係廣州番禺同埋喺南沙北邊，喺蓮花山嘅東南邊咁嘅，再過去隔離咧就已經係虎門嚟㗎啦。咁大家如果以後去到東莞虎門遊玩，想揾啲好嘢食啊，咁啊你喺虎門打架車過嚟都唔係好麻煩㗎啫嚇，因為喺路上我哋見到好多東莞嘅車嘅。東莞虎門有海鮮食，呢度梗係都會有㗎啦。咁甚至乎你想行下吹下海風咁都得嘅。不過今日太大雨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同埋咧，海鷗島係做咩？以前係養蝦嘅，呢度都仲會有好多養蝦嘅基地㗎。即係蝦咧。跟住我就試下呢個啦。啲肉好緊實，但係又唔會話咬唔開，好老，唔係好老嗰種感覺。靚雞先有呢啲。好少話用呢種雞嚟就燒雞嘅。係，通常都係會用啲細雞嚟燒，因為火候有2把控啦。平啊！又平啦。食材係好，番禺呢度冇錯。番禺嘅食材好，唯獨有交通冇咁方便咯，開車咯，打車好方便。翻嚟嗰個米佬啊，平啲，但係佢就冇咁靚啊。我哋上次食過啊，嗰陣疫情啊，都好，唔係唔好，但係你食過呢度咧，就好似呢度好啲。呢度食台，但係佢又平啲，1分貨。米佬又再平啲，已經俾我哋食晒啦。接落嚟咧，食埋呢個佢啦。老婆試過，佢話都可以贈品啊嚇，大家記住，都幾好食嘅，係啊，好特別，有馬蹄嘅，唔係馬蹄糕嚟。嚟到而家客人似乎又越嚟越多咯喎，依家係已經過咗12點半㗎啦。咁啊雨勢啊不減，即係冇停嗰種跡象，但係你話好大咩？又未至於。咁啊，開架車周圍兜下先啦。啲埋單169蚊，咁啊大雞就真係冇辦法食得晒啊，打包啦又要。咁啊呢啲咧就已經係解決咗啦，得唔錯嚇，份量好得嚟又味道又好，調味好，同埋咧對住呢個窗咧好舒服啊。呢啲時候最好噶啦，或者因為呢啲時候咧又唔係好熱啦，熱你要開冷氣噶嘛，咁啊。有啲風吹埋嚟，幾舒服嘅，春遊咁啊！又有點心，同埋咧嗰個涼茶都幾好啊！食完燒雞或多或少會有少少
熱氣啊嘛，咁樣飲啖涼茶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揸架車過去海邊望望。如果太大雨，咁就翻過去蓮花山後邊。如果都仲係好大雨咧，我哋去清河市場買少少海鮮，今晚翻嚟食。個計劃就係咁啦啊！至於實際點操作咧，去到再睇到我哋過嚟睇下嚟燒雞啊！唔同嘅，你睇下係大隻嘅，哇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呢個位好食啊隻雞！我哋而家咧就揸架車周圍兜下嘅，雨勢又越落越大啦。咁海鷗島就係咁樣樣啊，好多樹木嘅，但係條路咧就只有單行線嘅啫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經過呢一部分即係其中一小，好多農莊啊，好多農莊喎。廣州咧點講咧，即係去旅遊啊，呢度都有啲，停咗幾部車啦，唔夠啱先嗰度咁集中，唔夠先啊，多。都係食燒雞啊！但係咧，通常呢啲農莊咧環境就好好，就比較。啱先嗰個都唔叫農莊啊，啱先樓咁啦已經。冇錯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嗰個海鷗島最北嗰度睇睇。落雨天究竟係點嘅？大風大雨吹埋嚟，哇！有好多蕉樹同埋後邊一部車都冇。唉，如果今日唔係咁嘅天啊，好多人嘅呢度可能會塞車。我哋試過一次喺呢個位就開始塞啦，塞埋，哇！煩到抽筋。今日咧就部車都冇，後前冇車，後冇車。落雨天係咁嘅啦。係我哋咁傻走嚟嘅。不唔係啱先你啦，出門口冇雨噶嘛。食嗰時同埋食嗰陣都好多人啦。係啊，食嗰時真係都好多人。如果唔係因為落雨啊，呢幾間嘢啊，邊嘅係啊，所以點解我哋咁早去就咁解啫嘛。都冇嘅又。你點知出咗門口落大雨得㗎啦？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就係嗰個服務中心，我哋揸架車稍微兜下啦。哦，呢個服務。海鷗島旅遊服務中心呢度就旅遊服務中心，唔落雨啊，全部都係人嚟嘅，其實。露營啊嗰種咯。露營啊，租單車踩啊，環島遊啊。即係呢種咧就係廣州市民嘅旅遊嘅地方啊。係啦。即係你話除咗出晒市之外咧，市中心我哋就大部分都會嚟呢啲地方玩啊。不過呢啲要好深入先得㗎啦，玩廣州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好想食嘅，你咪停低部車喺呢度，叫阿老細俾個檸檬茶、啲雪糕咁咯，燕磨咖啡啦，燒雞翼啦，烤腸。哦，今日都冇人開檔啦。係啊，開檔都咁少啦，都有幾檔啦。潮汕蠔烙都有人嚟嘅，但係又真難忍啊！啊，仲邊有人露營啊？呢度就係露營地啦，我哋都好似路過嘅喎喺度，係嘛？冇路過，搭個帳篷。係啊，攞唔到位啊！平時呢度，今日就真係送俾你都唔要啦。影都冇隻。平時如果呢個位置咧係逼爆人嘅，多人咧就會走落去下邊，咁啊踩下啲海啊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呢度始終係出海口，咁啊一來又多遊客，管理又有啲跟唔上啦。咁其實係幾污糟嘅，因為咧得阿姨一個執咧就好辛苦㗎嚇。咁但係始終都係出海口咧，其實冇乜人走落去沙灘玩嘅啫，也就僅此而已啊！呢個沙灘，廣州咧係一個冇沙灘嘅城市嚟，即使有咧都冇辦法，好似話去到泰國芭提雅嗰啲咁樣，你係不可能嘅。咁啊，唯獨就缺咗呢樣嘢咯。咁啊，落雨天都係有人嚟嘅。之後喺呢個方向一直去咧，仲可以去得到漁人碼頭添。咁再嚟對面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虎門嚟嘅啦。咁啊，港口嚟嘅，中間又會有啲大嘅貨船經過啦，呢部已經唔算大嘅啦，大到睇唔到啊！個江面其實呢度應該都算江嚟嘅，好闊好闊。呢度應該就係伶仃洋、獅子洋先啱嚇，更正獅子洋。番禺廣場附近啦，就去吉之島。避下雨先。跟住開車，兩邊都係魚塘，兩邊都係魚塘嚟嘅，要好小心。連我哋諗住去蓮花山都唔去啦。呢度咧就往右轉，就翻出嚟，全部都係呢啲小路嚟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日雨太大啦，所以咧後邊冇車喺度催促我要快啲啦，係一步都冇。好舒服、好安靜嗰種感覺嚟嘅，即係如果遠離廣州嘅煩囂就係呢種地方啦。好多人嚟呢度露營都係追求呢一種感覺嘅啫。
即係點講咧？你廣州個個都知咩回事啦。講廣州就係人多車多電雞多就係咁啦。但係依度咧係屬於世外桃源啊，廣州嘅。但係又好快可以嚟得到。係啦，又係啊，好快嚟到。一個鐘頭就一定到得到。原生態啊，依度係。如果天河嘅話，半個鐘頭多啲嘅啫。真係原生態。好舒服嘅半個鐘頭。係。即使今日落雨都好，幾安靜嘅。即使咧有對頭車，佢都唔會話好急躁啊，咁後邊吹住你。喺度慢慢開，大家都係想追求呢種感覺。早知等我啦。係啦，早知你嚟開。係咯。不過已經就係出到島啦。係。一出到島又另外一個風景啦。搏命兩個字，搏命。我哋而家咧準備離開海鷗島，雨勢越落越大，咁啊希望等陣到商場就好啲啦。咁啊如果仲係咁大雨咧，就唔去青龍市場，就喺吉之島行下算。嗱，嗰度咪食飯嘅咯，一轉右就食飯啦。而家就係上嗰條橋就翻去啦。2點鐘咁咧，我哋咧就嚟到番禺廣場附近嘅夢樂城啊！原來好大喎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商場。因為落雨咧，所以商場特別熱鬧。咁啊，其實話雖係落好大雨啊，大家都知道啲雨從幾點鐘開始落啦。當我哋上第一道菜已經開始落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停雨。點講咧？係好大㗎落嗰陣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去水夠快嘅，我都係擔心嘅。之前咧睇嗰啲社交媒體話，哇！一落雨番禺啊，水浸㗎，唔得㗎，唔得㗎。冇啊，係咪？停車場一樣係可以正常攞到，仲有好鬼多車添啊！揾咗幾耐停車位先揾得到喎。幾大一個商場啊！依幾開心，呢度又有 Uniqlo賣。如果唔係同個老婆嚟咧，我就會慢慢入去揀翻1-2件 T 恤㗎啦。咁啊呢度又有星巴克嘅，咁咪節假日啦，因為今日都仲係節假日啦嚇。嚟呢度停低部車食咗嘢咁啊，過嚟咖啡店坐下，買下衫啊。因為我哋咧其實係想去吉之島嘅嚇，買啲嘢翻去俾個女食啊，氹下佢高興。咁啊順便又行下呢度啦，幾舒服嘅，停車幾方便嚇。雖然係好多車，因為始終今日節假日啊。咁我哋有諗過去Sam's Club 山姆會員店嘅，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嚇，嗰啲嘢太大件啦，咁啊行下呢度啦。同埋 Sam's Club 其實我早幾日先去過，只不過嗰日冇拍攝咁解嘅啫。都行得幾舒服嘅嗰度。接落去負一呢度嘅美食匯行下啦。有啱買都會買翻佢食嘅，不過現場食就肯定不必㗎啦嚇。好大喎，原來係啊，真係第一次嚟啊！而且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感覺上咧仲好似仲旺過南海嗰啲夢樂城啊。幾乎可以講係咧，我哋去過咁多個夢樂城裏邊咧，呢個係最大啊！有 food court 啦，嗱米線又有得食啦，又有味千拉麵啦。呢邊係賣麵包啊！師傅啊喺度現場整蛋糕啦，幾開心。嗱，如果我哋先頭冇去到嗰度食嘢咧，我諗呢度應該可以解決㗎啦。譬如咧魚香米坊應該係咁讀啦，食腸粉喎。但係你好難咧係想像得到咧，喺一個商場裏邊嘅餐廳啊，係有得食腸粉㗎嚇。咁嘅噃嚇嗱，商場裏邊有得食腸粉，其實真係好少嘅。嚟到番禺就有啦，邊又有漢堡王啦，快餐店，哦幾開心。唉，落雨嚟商場。係我哋咁好笑走咗去嗰度，咁啊好彩個燒雞好食啫，真好食，留翻佢今晚繼續俾個女食。呢度好啊，嗱又有檸檬茶店啦、奶茶鋪啦，合家歡就最好噶啦。咧雖然都仲有小雨，但係咧嗰啲人啊已經係唔需要開遮噶啦。喜茶仲揾咗呢個靚女嚟做代言添喎。哦，我哋買個雪糕食啦。咩儲值？哦，你嚟呢度咧，主力都係會將時間擺喺樓下未來街市
嗰度嘅，即係吉之島。通常我哋係會咁叫，其實正確嘅講法唔應該係咁嘅，應該叫未來街市。呢度又有遇見小麵，即係食辣麵嗰啲啦，20幾蚊一個麵咁咯。牛肉麵係28蚊，其實都幾好嘅，但係就辣嘅，唔辣就唔好食咯。嗰啲撈麵拌麵啊，我仲有下午茶餐添，仲有幾分鐘就開始啦。9蚊9套餐喎，係咯，坐下。2點半。2點半仲有幾分鐘。有幾分鐘啊？人哋就食緊中午飯啦，我哋已經想下午茶啦。咁飲杯嘢都可以嘅，行一行先。仲有又有呢種長安味道，即係西安嗰啲拉麵。我呢度仲有牛扒添喎，咁犀利，好吸引喎嚇！等陣啦，等陣夠鐘翻嚟2點半坐一坐啦。呢度仲有就係先頭所講嘅，其實我好中意呢間嘅，幾好啊！如果西北菜，咁佢嘅價格咧20零蚊咯。呢個好過癮㗎，食香港觀眾唔知食過未嘅啫。呢個肉夾饃13蚊8一個，咁又或者係烤羊肉串啦，佢係用呢種咧不鏽鋼籤穿住嘅。仲有歐包遇見茶，老婆想買啊，啲都唔平嘅喎，15蚊小牛奶手撕包，即係佢唔切開嘅。又或者下邊仲有呢啲包啦，麵包哇都幾貴喎，19蚊。但係佢係大嘅，同埋個餡裏邊有餡嘅喎，個餡係橙嚟嘅。我女啊，好中意食呢啲幾蚊雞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就個女啊整咗類似呢啲咁嘅一盒盒嘅蛋糕俾我哋食咯，都幾好食㗎。呢度賣16蚊一個。美食廣場咧，佢係嗰種自己餐廳圍住擺台管理好嗰啲 food court 嚟嘅，佢就唔同大嗰啲 food court。大嗰啲 food court 咧，大多數我講，佢哋會比較混亂嘅咧，就係坐得好亂啦，同埋冇人打理啦。公共部分咧就其實唔係好乾淨嘅，但係呢度就唔同啦。餐廳自己負責翻嗰啲搞衞生啊、執台啊嗰啲咧，就唔會好混亂啊、好污糟啊、好亂糟糟嗰種感覺啦。即使好似呢啲咁咧，老實講，如果喺市中心，我係望我都唔會望多眼嘅。但係呢度整理得幾企理喎，炸串啦、炸雞髀啦，幾舒服係。就稍為年輕化啲啦，再先頭嗰度咧就係我哋啲成日食燒雞啊，食就想試多啲唔同味道啊嘅人就啱咯。哇，好遠啊！我哋點樣瞓？哦，前邊就係我哋想去嘅未來街市，即係伊昂未來街市咯。我呢度仲有個小朋友玩呢啲碰碰車嘅地方喎。哦，呢個商場幾好喎，幾舒服喎嚇，係啊，又唔會話空蕩蕩嗰種感覺。其實有時候咧，去到翻到去千燈湖嗰度咧，有少少空蕩蕩嗰種感覺，少少係。始終呢度畢竟都仲係廣州。我咧嚟呢度啊方便啦，最近地鐵站番禺廣場幾多米啊？200幾米，可以理解為直接其實就喺呢個商場可以落得到去嘅，斜對面嘅對面馬路咁嘅啫。佢應該係地下商場可以過得到去。吉之島啲蛋糕整到幾靚，39蚊㗎，但靚啲嗰啲88咯。呢個區域都係賣蛋糕啊，嗰度可以買啲，我哋有開車買啲豆腐花又得啊。我哋成日去吉之島都會買豆腐花㗎，10蚊4杯2蚊半一杯。
早餐有得食喎。整咗啦，你個女。係咩？咁好，咁啊翻去欣賞下啦。話豆腐花、龜苓膏一應俱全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呢個，呢個其實幾好嘅。揀咗嗰啲蔬菜啊、麵啊，咁啊烚咗喺隔離呢度，你叫佢落辣又得，唔落辣又得。通常我哋叫麻辣燙，但係其實佢哋唔會做到好辣嘅，因為食過啊我哋。未嚟過嘅永旺吉之島，呢度又開始見到有壽司啦，好多啊，非常多選擇。要唔要買啲翻去氹下個女？呢邊又有燒雞喎，不過係40蚊一隻，同先頭嗰啲就唔同咯。雞隻呢啲，而且呢啲好肥嘅。呢啲廿幾，呢種佢就係食呢種嘅，我唔食生嘅。但係如果你想食三文魚，唔想唔使。哎呀，黐住咗，你攞啦。今日落大雨就冇辦法啦。其實好多人咧，其實我哋都試過啊，喺度買啲壽司去先頭海鷗島嗰度食，好過癮㗎。話買啲包啊、饅頭啊、汽水啊，一家幾口就去海鷗島露營咯。買啊！我唔食㗎啦，係買俾個女嘅嘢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再買啲嘢食啊，芝麻糊，同埋我哋想買啲雪糕嘅，咁啊擺喺屋企個雪櫃，因為我哋有開車嚟，有帶冰啊嘛。今日唔落雨咧，我哋應該會調轉嚟做啊，買啲嘢再去海鷗島啊嘛。咁但係冇辦法啦嚇，只能繼續行啦。跑落嚟打個卡又跑上去啦，真係超級多人，商場呢度一個落雨啦，第二個放假啦，同埋咧佢又唔算話好偏僻啦，坐落嘅位置，一家幾口嚟商場購物。買下牛奶啊，買嘢食，因為咧影片播放嘅時候，其實應該已經係翻緊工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因為今日係假期第4日，聽日休埋息咁啊翻工。好多人咧，除非玩到好極限啦，玩到去到好遠啦，如果唔係咧，聽日就真係要休下息，因為接落嚟咧就會連續翻6日嘅工㗎。呢度有試食㗎喎，呢個係。酸牛奶，之外咧仲有好多試食，甚至乎試食完咧仲有賣下氣球，送下氣球嘅。上咗呢個，仲有個碗添，單擺落消毒碗櫃可能唔得嘅呢啲就，但係呢啲都唔使消毒啦，攞熱水焗落下咪得咯。呢個都係20蚊喎，但係嗰隻係多啲。係呢個好似唔係好多，同埋要慢慢切爛。上邊係呢10蚊嘅。到吉之島咧，我哋會買啲包嘅噃。睇下邊啲又平又靚就可以買。生肉包，我同個女都唔中意食就不必。反而係恩德卷心菜豬肉包，11蚊9毫，可以考慮。生椰拿鐵嘅包啊，11蚊9毫有6粒，咁即係2蚊1粒啦。叉燒包係嘛？試下好啊！呢隻係爆開嘅。係啊，整得好靚，老婆話呢個叉燒包好啊，幾錢啊？又係11蚊9毫。通常如果我哋要買恩德呢個牌子咧，都係一係你翻去佛山啦嚇，如果唔係咧喺廣州咧，大多數都只能喺吉之島揾得到嘅咯。其他地方咧不常見。前邊呢度又有試食啦，呢個係韓國拉麵，應該係我估。搞到又想去馬來西亞啦！一睇見呢個又想去馬來西亞，產地馬來西亞，30蚊有8條。馬來西亞係幾錢啊？10蚊咯。一次去馬來西亞嘅時候買咗好多翻嚟，應該講係我哋去馬來西亞咧買手信咧，除咗朱古力就係咖啡㗎啦。咁啊咖啡咧通常會買嗰款，仲有幾款嘅。咁啊價錢好平啊，10蚊啊一大盒喺呢度賣30蚊咁咯。
嗱個女嚟咧就話要買就唔買嘅，阿媽嚟咧自己揀咧就會買一包嘅。即係會賣俾佢。12蚊，呢個幾好食嘅，山姆會員店有。係，不過咧大包好多嘅，5倍到啦個包，嗰個容量啊嚇個樣，裏邊有幾多咧就唔記得啦。開始有啲餸菜攞出嚟咧，阿老婆就埋去睇下有咩揀啦。因為清河市場我哋就唔會再去嘅啦，但係遊樂要好麻煩噶嘛。咁但係咧嗰啲咩豬肉啊、牛啊都要食嘅。如果啱嘅話，呢度都可以買，覺得合適嘅話，11蚊9毫呢一大號。邊盒？哦，呢一盒係嘛？係喎，仲冇乜點出水喎。好，試下12蚊。整佢問嗰個記攞啲冰添，咁咪擺得耐啲咯。11蚊9毫，今晚煎蛋，好食啊！我哋打算買啲麵，咁通常咧我哋會揀翻壽桃呢隻牌子嘅。有冇一箱咧？有冇一箱大箱啲？先頭我哋經過一個鋪頭咧，已經想買啦，不過就落雨咁啊，冇辦法啦嚇。呢度有冇一箱啊？冇一箱嗰啲嘅喎，有啲一箱箱嘅，大箱嘅白雲，呢個係13蚊9。買呢啲掛麵啦，刀削麵都好啊。係嗱，下邊啊壽桃嘅刀削麵呢度嚇。麵啦，通常都係買呢個牌子嘅，一大卷可以食好耐，同埋佢煮起身好方便，快手一陣就煮起嘅啫。兩下有一食，係嘛？好，都係粗啲、闊啲嘅分別。呢個係圓嘅，上邊呢啲咧就呢個都係圓嘅，有啲咧係闊嘅扁平嘅呢種。磅咧係用呢個澳麥原料，即係澳洲嘅小麥嚟做嘅，嗰度寫住。嗱呢個啊澳麥原料啊嘛，唔買隻咯。咁咪我隨口講牌子咧，壽桃啊做咗好多唔同嘅味嘅，有熱乾麵啦，熱乾麵都有1、2、3、4種口味嘅，10蚊9毫一包。上邊呢個仲勁，有壽桃壽星公嘅長壽麵線，又或者白雲珠江麵，呢隻都好食嘅。選擇真多，車仔麵粉全部喺呢度啦。米線都有嘅，咁啊呢啲咧都係10零蚊。呢啲好處係咧，第一佢係正經，佢唔會添加咗好多嘢；第二就係快嚇，可以好快就煮得到㗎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我哋會買啲蔬菜，好少喺商場買蔬菜。我哋今日因為落雨，咁啊都冇辦法啦。咁其實咧永旺吉之島呢度咧即係你話平過龍津路、平過西朗是不可能的，但係咧其實都唔係太貴嘅，偶爾可能有啲咧仲會做特價，會幾平嘅。係嘛？有人講嗰個 Costco 喺邊度開？係開市客，估緊就話喺廣州會有開市客，即係 Costco 啦，加拿大嗰個超市。喺天河要睇邊度咯。如果喺市中心冇辦法開得太大嘅，都係離開核心地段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荔灣居民嘅話，好少會喺市區喺超市買菜㗎喎，係嘛？菠菜又有，因為市場平啊嘛。咁啊，其實而家超市嗰啲菜咧都好有競爭力㗎啦。乾淨處理得，唔使自己翻慢慢再摘過嘅同時咧，其實價錢又唔會話貴好多好多。以前啱啱有未來街市嘅時候咧，呢啲賣菜咧係冇人買嘅。依家咧選擇又更多，有時候咧仲會有啲有機嘅啦，好似我哋面前呢啲係有機菜啦。你話貴唔貴咁？梗係貴過嗰啲個咯，但係就齊整啲咯，可食率高啲咯。可食率高啲係冇農，同埋冇農藥，係冇乜農藥。冇乜都只能夠講全冇喎，唔知有係咪9蚊9一包。咁但係咧即使係貴啲都好咧，一樣係會有受眾啊，一樣都係會有人買嘅。都係4蚊7做特價，幾條生菜咁咯。
咁啊，如果你同龍津路市場比是唔合理嘅，其實龍津路市場都唔算好平嘅啫，一啲啲啦。有大家聽唔聽到啦？先頭嗰幾位應該係嚟自香港嘅遊客，不是我嘅觀眾啊！香港有機芫茜20幾蚊，我淨係聽到。買蘆筍好啊！呢個上海啊，崇明蘆筍啊，係啊，上海崇明區，試下上海蘆筍係點啊？係試下啦！喺超市度唔係喺市場度冇嗰啲，我哋啊過嚟呢度試下買下啦。又嚟到呢度咧，又係要睇榴蓮㗎啦，幾錢話29啊！猛咁喺度揀嘅喎，不停揀喎。咩話29蚊？9係一個？唔係30蚊一斤啊！一間你睇下，冇可能係一個嘅，打死人啊！呢個係切開咗嘅，大殼嘅話呢度都要90蚊啊！又或者呢個金枕啊70蚊啊，實在貴，實在貴。呢個係69蚊9一個，但係好細隻嘅。至於呢邊咧，生揀緊呢啲啊，係斷斤稱30蚊一斤。早幾日咧，咁我睇新聞啊，咁啊睇社交媒體啊，咁咧嗰個貼文咧係講話有乜嘢係喺香港平過深圳嘅，咁但係你又要願意買嘅，其中一樣就係榴蓮。咁後邊有留言所提及到咧，就係話只可惜榴蓮係不能夠過關，如果唔係就帶翻去深圳食啦。香港足足平過深圳1倍都唔止。下次我哋去香港買啲榴蓮食下都好喎。唔知點解國內咧榴蓮咧可能檢驗啊，有陣時唔知代理商嘅原因咧，呢5、6、7年咧貴咗好多，以前20幾蚊嘅啫嘛，依家好誇張啲價錢。仔黃肉薯仔一袋一袋嘅，好啊，買薯仔啊！青瓜我哋通常市場咧1蚊半左右啊，呢度2.2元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咁上下啦，係啊，靚啲嘅包得好啲。呢種白色嘅草莓20蚊一盒。有好多粒嘅噃，入咗嚟呢個餐廳，咦腳坐一坐咁嘅，呢個好開心嘅叔叔啊嚇，呢個就第2開心㗎啦嚇，後生啲嘢佢，後邊勁喎，全部香港、深圳、廣州、上海、西安都係 top one 喎，咁啊就係而家呢個時間咧3點啦，所以又冇乜人嘅。咁因為其實國內咧其實冇好濃厚嘅3點3下午茶嘅一個文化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3點而家唔係太多人咧。點解會有3點3？我理解就係因為當時香港人做工，佢中午唔會食好多噶嘛，咁啊直落去到3點3先至唞一唞咁啊。至於我有冇理解錯，我唔知啊。咁啊，我哋都嚟3點3啦，係。直有寫靚下午茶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我應該係第一次嚟呢個餐廳嘅，即係唔係呢間飯店啊？係呢個牌子嘅。咁佢哋咧好似最出名就係嗰個現焗嘅包咯。咁啊，我哋嚟下午茶嘅啫，簡簡單單就得㗎啦。咩啊？餐蛋要食菠蘿油係嘛？食菠蘿油佢要。老婆揀咗下午茶餐，咁佢個好似係你可以揀唔同嘅套餐，裏邊有啲乜嘢嘢嘅。咁啊19蚊9，咁我啊再揀多個。唔係可以要嗰個滑蛋多菠蘿油。黑色嗰個啊！吹空調吹到首先咧上嚟嘅就係老婆嗰杯熱飲啦，呢個係熱嘅熱檸水係嘛？係啊。咁同埋咧有香港而家已經好難揾得到嘅膠羹啦，佢係用膠羹嘅。咁佢會唔會有糖嘅咧？好，接落嚟只要我揀嘅呢個薯條咧已經到咗啦，咁樣嘅喎。夠晒肥嘅，今晚應該唔使食飯嘅，整翻啲雞煎個蛋咁啊，煮幾條麵咁啊，可能已經夠。好脆，好脆，好脆，有啲意麵醬咯，同埋唔算好鹹，因為有時候嗰啲薯條咧會撒啲鹽上去咁啊，啲嗰啲意粉醬喺上邊，但係又唔好漏咯。落嚟我點嘅檀島咖啡呢個叫做凍嘅嚟咗啦，咁凍咖啡嘅老婆佢話唔試。就係你中意飲嗰種，不過你唔要就算。嗰咧就老婆嘅滑蛋菠蘿包，我唔食佢啊。看過嘅話有件餐肉有啲蛋有件菠蘿咁嘅咯，好吸引下喎。
今晚你唔使食日飯嘅，你發辦啦。佢喺度欣賞緊佢嘅菠蘿包啊，裏邊有件蛋，哇咁大件嘅，佢幾開心嘅啫，幾大件蛋，攞去你嘅薯條嗰度。幾大件，哇！呢個我嘅。會唔會好接近喺香港食到嘅感覺咧？雖然我哋喺香港未食到呢個啊，但係嗰種感覺係幾有嗰種感覺喎。19。試下先，幾大件蛋嗱，我咧就唔係試雲茶餐廳啦，唔係廣州嗰啲或者大灣區嗰啲，但係確實咧咁樣嘅性價比喺大灣區裏邊咧，確實真係都幾難揾到對手嘅。嗰邊嘢就咧加埋40蚊不到，爭啲啲，可以啦嚇。仲有呢個咖啡，其實呢個咖啡先好，不過佢唔飲。我女好中意食。去香港。係啊，個女又話想去香港啊，想去香港做咩？我問佢，咁我第一見下個雙頭個妹啦，有2個嘅，因為佢哋年紀差唔多咧，好好傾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落去茶餐廳，個女話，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食埋之後咧就要翻屋企啦，希望冇咁大雨啊，下集見，拜拜。